之前我多數呢啲膊頭痛啊、膝頭痛呢啲痛症嘅問題，多數都可能係會係去按摩啦，或者去伸展一下咁樣，令到個痛可以減少，之後就可以再去打羽毛球練習啊，或者做 gym 咁樣啦。而家個痛喺呢度做完之後咧，個痛其實係消失咗啦已經。咁所以其實我會即係冇痛嘅情況下，去試下打波係乜嘢感覺啦。咁我哋都會話翻俾佢哋聽，我嘅感覺係乜嘢。今日我嚟呢度上咗一堂，我覺得佢哋教我嘅所有動作啊，同埋唔同嘅方法去試下點樣去整走晒我身上嘅所有痛啦。咁當初嚟到嘅時候就係有膊頭痛啦，同埋有膝頭痛嘅，但係佢哋教咗好多唔同嘅 program 俾我，咁可以去試下整走晒所有痛。所以我覺得其實都好神奇。本身我右手嘅膊頭啦係有痛，因為我係打羽毛球，所以打波嘅時候，就算我未打波之前行到可能都會痛，或者打波嘅時候殺波嘅時候都會痛啦。但係我喺呢一度頭先佢教咗做啲 exercise 嘅時候咧，有3個步驟啦，咁可能第2個步驟已經開始個痛就已經消失咗。同埋我有同埋我本身左邊膝頭哥都有痛，上嚟之前都係有內側有痛嘅，行到嘅時候都會痛啦。咁所以我打波嘅時候咧，跳啊或者甚至乎行到嘅時候都會痛。所以頭先做咗一啲 exercise 嘅時候咧，痛已經消失咗啦，幾乎已經係而家冇痛啦。呢一個 exercise 其實都幾特別嘅，但係我覺得可以試一試嘅。呢個療法可以大家上嚟試一試，因為實在有啲太神奇嘅啲療法。因為可能你有痛症嘅時候解決唔到，可能你去按摩或者做物理治療解決唔到，可以嚟度試一試。